好，嚟翻坦洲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喺錦繡國際花城，正話睇個人工湖一陣再補翻俾你睇。咁而家你睇下呢個示範單位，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，138平，大概咧就3房2廳2衛，仲有3個陽台，係到時會改動翻嚟。你中意駁入去又得，飄埋出去又得。呢個係隨便便啦。咁咧大概樓價咧165萬左右，超抵啊！首期25萬，咁你可以擁有呢個單位嘅。如果你喺香港咧，政府抽居屋，咁可能要300零萬就買2房啊，冇得比嘅。大家可以比較下。係啊，呢個交通都好方便嘅，翻去港珠澳大橋都係30分鐘之下嘅，樓下嘅。係啦，咁你睇下呢啲間隔啦。嗱，佢交樓標準都唔曳嘅喎，地下地磚靚仔嘅喎。咁另外呢啲沖涼啊、套裝都有嘅，乾濕分離嘅嚇。咁呢度有嗰個長者房咧，咁佢本身係露台嘅，但係佢可以改裝。當然收咗樓，佢要同你改裝。咁你做翻呢個密封嘅，做落地玻璃又得。咁呢度咧就係唯一得意之處咧，個廚房特別細。咁你預咗俾你伸延出嚟嘅，因為呢個雪櫃位都冇噶嘛。咁你一定係做一個伸延，做一個廚房中島啊。咁你可以做翻個客廳喺呢度咯。咁佢有一樣嘢好就係都係南北對嘅，對流窗嘅2個露台。咁一睇下個露台啊，嗱個橫切面個廳咧好寬敞嘅。我諗你都好少一個138嘅廳咁大嘅，138平個廳咁闊，係咪先？呢啲可以睇150尺嘅電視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個露台啦，仲誇張啊！Vicky 睇個露台。呢啲咧香港嘅豪宅咧都俾唔到你嘅。世界花園2500尺都冇咁大個露台。係啊，勁啊！超級大。嗱，如果假設第時你想偷埋呢個位，冇話唔得，係有默許裝埋窗。係啦，因為佢有時翻去，因為你做咗個落地玻璃，砌埋落個廳度，嗰個廳仲超級巨。而家都已經巨㗎啦，咁睇你有冇需要咯。你中意露台唞下氣嘅，咪可以種下花啊，耍下太極啊。係啦，如果你嗰個廳傾下偈啊，嫌個廳唔夠大，咁又可以誇張啲吹埋出去。咁跨過個廳同埋個房咯，咁個房都可以喺呢度出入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香港人中意露台㗎嘛，係啊，未必一定要中意密封佢嘅。一個空間咯，可以休閒，嘆下紅酒。冇錯，好難得有咁嘅新鮮空氣嘅。我哋香港人就同佢哋心態唔同。咁呢個房入咗嚟啦，咁呢個主人套房嚟嘅。呢個主人套房咧，佢一樣有個飄窗嘅。咁咧，佢個應該係一個小陽台嘅。咁第時咧，佢會幫你，如果你中意咧，就做翻呢個格局。呢個270度，270度嘅嗰個 corner 位角窗啊。呢啲景觀又係啊，好開揚啊！如果你喺個樓數係而家示範單位喺地下嚟嘅，如果你當喺廿幾樓啊，哇！對住個湖真係心曠神怡咯。你望下個湖，真嘅呢個堅湖嚟嘅，唔係假嘅，好大嘅，幾個球場咁大嘅。咁呢度仲有個房喎，呢個咧係陽台嚟嘅。如果第時交樓咧，佢係有個欄杆，好似啲咁樣欄杆。會有攔住咯。不過咧，佢就到時會同你搞翻咁樣。咁你睇個洗手間咧，如果講主人房嗰種洗手間都犀利。嗱，呢啲淋浴間，佢哋仲有個空間俾你裝浴缸，係嘛？呢個發展即係發揮空間可以好多咯。如果你中意玩裝修呢啲屋咁大咧，玩裝修就玩到好多花神嘢出嚟。呢啲咧真係超過130%啊，使用面積。
有啊有。加埋埋啊！係啊。你講138，你真係唔相信咁大個廳咁大個房啊。OK， 咁啦，呢個咧就係交樓標準，90% 交樓標準嚟嘅，係咪？咁我哋下次再睇下有冇其他靚嘅樓盤再介紹俾大家。好，喂，阿 Candy， 你又睇下呢個你最中意嘅湖景，再睇一次，係嘛？係咪好爽？舒服啊！係咯，好似都一路掘緊嚟喎，呢條岸啦，呢度我哋一路去翻嗰邊啦，再嗰邊新發展嘅樓盤，新期數而家賣緊嗰度搭緊棚嗰度，咁咧會一路應該要我哋得知呢個湖可能一路伸延到嗰邊。而家暫時起緊樓，咁啊到時再問下發展商，佢個湖會唔會擴展去嗰度？以前都係打通落去嘅啫，係咪？幾誇張真係！而家呢啲係舊款嘅啦，呢啲係舊款嘅啦。咁呢啲係新款少少，嗰啲係再新啲。咁呢啲拆咗棚架嗰啲咧，賣晒啦已經。嚟得遲啊！如果唔係呢啲都好正嘅呢啲啊。大露台。又翻出嚟又睇望翻個湖景，不過呢度就向北咯。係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你最緊要望到個湖啫。有南北通噶嘛，嗰邊後南窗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度嘅性價比啊，非常之好抵啊！買環境嘅呢度，係咪先？樓價又平，環境又優美。百零萬有個1000幾尺單位，你想點啊？係咪先？好似我呢啲每朝跑步嗰啲，即係跑一個圈就夠晒啦。我哋香港人咧，真係幾難揾到啲咁嘅景色啊！真係，你真係香港錦繡花園嗰個湖都咁細個，都賣1000幾萬啦。呢個幾倍啊！呢個咪10間啦，買10間啦，可以。環境冇得講噶啦。係啊。對面又係啲商鋪。全部開晒嘅食肆啊，生活配套啊，髮型屋啊，係嘛，農莊啊，全部有嘅呢度。係嘛，個導遊嗰個阿蕭生話呢度啊，全部開發晒嘅呢度。你落街好熱鬧嘅呢度，小朋友咁多小朋友喺度住就知啦，係咪先？